我會覺得最有挑戰性應該係醫院嗰幕啦，咁多啲情緒起伏啦，啲應該都見到，咁就即係相比一般我哋之前可能會係好開心啊，好有童真要玩啊咁樣，反而如果去到醫院嗰幕，我會覺得比較有挑戰性啲，但係我覺得都幾好玩嘅，其實我幾中意演呢啲咁嘅角色，係啊。我都係醫院嗰一幕，都係我最難忘嘅一幕，因為嗰陣係自己喺醫院要喊都好難，因為都係要我媽媽幫手，佢都係要扮走咗我先至可以喊到嘅，同埋要劇組人員幫手先至可以喊到，都好難。最難忘有好多咯，咁如果係我哋四個一齊，我覺得都難忘就係呢個放呢個熱氣球嗰幕，因為嗰個真係好熱，跟住我哋有好多幕都係啲即係着長袖衫，然之後即係好熱，跟住係咯。最難忘都係喺醫院啦，因為本身係食緊飯，係玩緊嘅，突然間又係喊，但我好開心啊！因為有陣時咁我喺現場拍緊小朋友個 part，我哋喺度換衫啊化妝，咁你會見到我哋係有兩副導演啦，就會同佢哋玩啊打下機啊，跟住就慢慢去拍戲啊，咁所以有啲人都曾經問過，細路仔導演有冇打你啊？喊嗰啲，咁佢話唔係嘅，我哋好斯文嘅，即係。佢媽媽嚟走啦，拜拜，跟住佢繼續喺度，咁佢即刻喊完之後出翻嚟，咁媽咪喺度，咁就拍完一部戲咯，係。咁同埋頭先啱啱我借完票有一場，咁有人叫我同你講話，細佬你而家都好得意，係咯，咁我冇問題。有冇人有問題啊？